Yeah. What are those called? Whatsoever. Midnight in Macau. Monday, so good to me. Monday morning, 我年初一至年初咁話說今日係第二日啦，我啱啱先至喺嗰個戀愛電影行嗰度睇咗一套戲，9點幾嘅戀愛河，仲有幾多人行？啱啱嗰套叫《人鬼情未了》啦，哇！真係勁搞笑，同埋睇睇下，又好緊張，跟住又好 sad 咁樣，但係哇好好睇。新地圖先，哇！而家7蚊超貴啊！冇錯。我以前買嗰時3蚊咯。Oh, I thought you ordering soup. 失敗。有冇錢㗎呢邊？我哋介紹下今晚會有啲咩人咧。咁 run away。係。咁我哋而家就係呢個叫 Hua de Campo 嗰度啦，水烤味街，我叫咗呢一個 Hello Kitty 味嘅新地桶啊！超可愛。I want to take a picture of that. Why? Macau. Go.佢嗰個垃圾站咧整得好靚咯，拉個 Lego。係冇人嘅咩啊？大三巴嗰條街。Monday, can't trust that day. Monday, it just turns out that way. Midnight in Macau. Won't go away. Monday, it's here to stay. 我哋要唔要買新葡京一個？澳門 casino。去新葡。因為葡京係澳門第一間 casino。Yeah. What are those called? Whatsoever. Midnight in Macau. 啱啱行完呢個新葡京啦。What do you feel? Fun experience, thank you. 唔講。你講。超載啊，阿叔。
So I was you know. I said we can get on those often. And I said it's really hard for the person to like ride around. 我哋估幾錢？3、4位起數，3、4位啦。私家花。3輪車嘅葡文叫 Triciclo， 嗰個牌都有寫。我覺得呢個名真係超得意咯，即係 Ciclo 佢係解單車啦，跟住 Tri 係3，咁兩個夾埋就係3輪車。鐵嚟啊！ So good to me. Monday morning, it was all I hoped it would be. Oh, Monday morning, 水啊， Monday 又 morning, 死啦！新世抌得好好嚟。不必啊，多謝。 you would still be here with me. Monday, Monday, can't trust that day. Monday, 永遠唔得意咯，佢泰式奶茶，即係咁樣出咗新嘅版本。哦，飲咩好咧？我想飲嗰啲烏龍茶盒裝。 every other day, every other day, every other day of the week is fine, yeah. But whenever Monday comes, you can find me crying all of the time. 我哋而家嚟咗澳門呢個半邊茶，葡文叫 Meia Laranja， 跟住咧嚟咗南環呢邊，而家3點幾啦。因為嗰邊冇巴士翻到去喎，我哋又要行翻條相反嘅路翻去亞馬拉嗰度搭 N 唔知幾多就翻屋企，所以咧要行多一次，但係好舒服嘅路啊！Hello，hola，un día todos。我今日咧帶個香港 friend 遊澳門啦，咁而家又嚟咗澳門最中意嘅 cafe 叫 Whoop Whoop， 跟住好多新年裝飾啊，拜拜。好搞笑，佢喺度溫緊考車，香港考車啲嘢。我其實 share 俾你睇係咪一樣啊嘛？我好奇呢啲啫嘛。你哋有藍色嘅？我未溫到呢啲，有咩分別啊？我唔知我未溫到呢啲。呢個你算啦，你唔會伸隻手出嚟㗎嘛？你好少話係燈咯，你正常打燈啦。呢個我唔溫，嘥氣呢個。咁而家就係一個澳門嘅小市集嗰度啦，好多一啲文創嘢賣，但係咧係啊。超得意嘅呢條蛇。擅闖民居咁嘅 feel。哇！
話説咧，呢一個係蒲，我成日見到啊！啲人燒沙甸魚喎喺呢度，嗰啲村裏邊都好多。我今日第一次，我哋嚟喬記啊，唔知有冇開？哎呀冇開，唔知點解佢成日可以唔開，佢個意思好我知啊 ，Cham 啊，我唔係知你咁好奇，我知啊嘛，我唔知，我以為你戇鳩可以講啫。啲菊花好靚，你睇下呢個鐵閘都超得意，好犀！我以前細個咧，真係會喺呢度做單車咯，而家我都唔記得咗，原來可以喺路環踩單車添。香港唔係咁咩？你講一次，好搞笑啊！我以為係咪個侍應落單樓推過？唔係啊，香港啲係有啲咩寫住 XX 茶餐廳，之後有啲格仔嘅，之後會寫低嗰啲總數幾多錢，即係可能你嗌嗰啲通粉嚟34蚊咁樣，寫34蚊，逐格填咯。但係點解要寫 B 啊？我唔知啊。呢一個叫沙丹。你叫咩啊？豬扒飯啦，咁係澳門葡式嘅一種飯啦。香港有冇啊？真係冇啊！佢真係有個太陽蛋，跟住飯，跟住少少茄汁啲 friend 啦，跟住就呢個洋葱同埋嗰個火腿香腸，咁樣成碟就係叫沙丹豬。你覺得點啊？因為我覺得好特別，佢啲汁咧係好酸酸甜甜咯，但係我以為佢係茄汁，但我唔知佢係啲香葉嘅嘢，但係啲味道係唔知啊，不過我覺得同香港平時食嗰啲咧，我以為佢茄汁豬扒，但係又唔係咯。仲有冇其他講？我覺得可以嚟澳門試下。OK。話説咧，我琴日就食咗個最正宗嗰個葡撻嗰個曼提格利亞，但係我真係情係安德魯，安德魯係最好食嘅。呢度係夜晚黑嘅氹仔官也街，係大家睇下，係一個人都冇咁滯，有一兩個啦。耶！而家去邊啊？而家去飲一杯，希望我一陣冇發癲。要同我啲 friend 咯。我而家係真係第一次試呢個澳門啤酒啊！呢間嘢全部都係鬼佬咯，跟住冇乜人啦，播啲好 old school 嘅歌啊。澳門啤酒。